我哋今日買咗 pass，所以可以直接入去玩，都勁晒，勁好天咯！暫時睇其實唔算好多人咯，感覺，但係唔知入到去會唔會勁多人咯。而家嘅時間係朝早9點幾，我哋到入咗園啦，耶！我想講咧，因為我本身咧係琴晚買飛啦，咁我喺 Klook 見到係即時使用，唔係即日預訂 ，OK， 即時使用啦。跟住好啦，我今日我個 booking 一路都未 confirm，咁我就喺客服問佢，我話點解會 confirm 唔到個 booking 啦？之後佢答我話，因為佢嘅條款改咗，係即今日購買隔日使用啦。跟住我話吓，咁我買嗰陣係即日使用，咁如果你寫我即日購買冇得即時，我唔會買呢個，因為我買到13號咯。但係最尾激死我啦！跟住啦，最後我而家係即刻上官網買一張。但其實咧，本身係因為咧，我官網我揾唔到佢下一步，所以我買即係我唔知點買就冇買到啦。跟住臨尾我就諗住算啦，唔好煩啦，咁 Klook 即時使用我咪買咯。跟住買完點知用唔到，之後佢仲要同我拗。咁本身咧，佢個客服頭兩個客服同我講話係可以 fully refund 俾我。跟住到中文客服 online 咗之後，就同我講話唔知喎，因為我哋個條款就寫係今日購買隔日使用咯。不過嚇咁，但係我買嗰陣係即日使用嘅喎，咁而家真係點計啊？跟住我而家再開翻 Klook 咧，佢就已經顯示話係因為技術問題自動喺佢哋嗰邊取消咗我張單咯。不過而家其實我唔知佢最尾會唔會退錢俾我咯。不過有驚無險我哋都入到嚟啦。同埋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想去 USJ 唔好好似我咁即日買飛啦，一嚟係送一隻南瓜仔。我想講而家個天開始落緊毛毛雨，跟住我哋今日係冇帶遮，放低晒啲遮，因為見好似好好天咁。我相信陣間會停雨，因為個天係其實 OK 㗎，佢係有啲雲㗎。我相信陣間係會停雨㗎，喺我哋玩嗰陣時係。我哋而家就玩咗呢個先。佢而家好似唔使等好耐，因為入去啦我哋。我個頭已經冇得救啦，已經放棄咗啦佢。今日係好電影嘅，唔知見唔到啲雨咯，好大力啊！呢個係咪過山車？勁大滴雨啊！而家我想講玩完第一個，我終於明點解冇人排隊啦，好撚恐怖，勁好笑！啱啱壓咗佢啦，噴頭嗰陣。一嘢撞咗落去，我個唇膏同埋啲粉仔撞咗落去。跟住我哋而家排緊 single 嗰條隊咧，其實都算幾快嘅，我覺得。我哋排 single 勁快啦，已經準備到我哋玩啦，耶！我哋啱啱玩完呢個啦，勁好玩咯。其實佢冇想象之中咁恐怖，即係見佢會上嚟上去啦咁樣，但係其實咧佢係得2-3下有離心力，最主要都係快，跟住係逐咁樣就完咗咯。但係好玩嘅。跟住我本身想舉手啦，但係我舉唔起咯，啲風阻勁犀利，但係超級好玩。嚟咗呢個時間啦，開始好多公仔出嚟啊！呢個勁得意啊，係又有搞笑啊！原來仲有 mini 人喺度㗎，而家先見到啦，有幾隻喺度㗎。跟住我哋而家就入去哈利波特園區，喂，佢哋架車啊！到咗啦！我哋進入哈利波特嘅世界。不過而家揸件魔法我哋到咗城堡啦！城堡呢個攝鏡之位。魔法係咁對庸衰嘅節目。俾人嘅。而家入到嚟 Harry Potter 呢度勁暗咯。點入咗嚟啦！入咗嚟啦！こんなにも大勢ようこそようこそ。因為今日冇帶相機，用電話影啲暗嘅位都係爭少少，大家將就一下。君以外誰も読まない。ベンチャーという優秀な生徒が椅子に魔法をかけて空を飛んでいる間はしっかり手すりを握っている方がいいぞ。
首や哇！玩完啦，出到個 Souvenir 個鋪頭。玩完啦，哇！出到嚟勁晒咯，即係嗰個勁暗變到勁光，但係好好玩，好有 feel 啊！跟住佢中間嗰個芒個位咧，其實真係有少少真係離心力咁落去個感覺咯。跟住其他都好正啊！到咗 Mario World 啦！哇！玩第二隻 game 啦！今日真係勁曬，勁熱，部電話影到勁熱啊！講真 ，Fast Pass 真係極致嘅用錢買時間，因為已經 skip 咗一大堆蛇餅之後，直入冷氣地方。隔離其實咧喺後面仲要再有蛇餅嘅，我哋而家已經直入到呢個位咯。咦，已經係對頭嚟啦，到咗。呢度嘢，我諗陣間去睇都會拍。喂，Mario 小隊。入去啦！哇，我哋係車手。準備開車啦！原來入嚟仲要排嘅。翻嚟 Souvenir Shop 啦！你見唔見到我哋㗎？見到啦，有冇咁樣拉？跳舞啊！我哋而家進入呢個 Donkey Kong Country。哦！哇！呢隻 game 咧，啱啱睇完過咧，升到同埋就咁排要100幾分鐘，勁誇張咯！真係好彩買咗 Fast Pass， 慳咗好多時間。排到我哋啦，準備可以出發啦！好正啊！咁樣飛過嚟，雖然會有少少水花咯。我哋啱啱玩完啦，佢好正啊！佢會戳得好勁啦，跟住其實到某啲位咧係會有水花濺出嚟，但係成個標係好好玩，超級好玩。但係我覺得好快完咗，佢唔抵排130分鐘、180分鐘，太耐啦！如果排咁耐嘅話，你有翻玩咗都冇1分鐘就完咗，但係係值得嚟玩嘅。但係排隊就有少少嘥時間。我哋而家嚟玩呢個過山車啦！好開心啊！今日玩咗好多好重離心力嘅嘢，好刺激，好正。啱啱玩完過山車啦，跟住我頭已經亂晒，但係好好玩。佢離心力唔重，但係佢可以行得好快咯，即係佢係反轉嚟㗎，行得好快，好正，超中意呢啲刺激嘅嘢。跟住我哋而家就去 Minions 玩啦。跟住話咁我哋就嚟到 Minions 園區啦，勁得意啦！因為最中意係阿波，真係好得意啊！所以呢度成個園區都充滿佢哋啲叫聲，勁得意啊！喺度咁樣喺度叫。我哋而家入去玩呢個 game 啦，呢個好似係新嗰套 Minions 嘅 game 嚟嘅。準備入去啦 ，Go Go Go！ 哇，好多人，其實入邊好多人。拎槍啦而家，都幾重幾聚手嘅喎。咁呢個係瘋狂喺度射緊咯，淺藍色個三角形係我嘅，射中去就會清一聲啊！玩完啦！我嘅分數係21100，歡迎大家留言同我講你哋玩到幾多分啦，睇下我哋邊個高啲。啱啱係 Minions 啊，佢同迪士尼嗰個好似嘅巴斯光年嗰個，但係佢係冇咁輕鬆咯。
巴斯光年嗰個係可以坐喺度飆飆飆，呢個要企喺度勁長嗰啲係要飆飆飆飆飆咯。跟住我哋而家就去玩其他嘢啦。我而家咧夜晚已經開始咗嗰啲好多唔同嘅表演，我周圍都係，即係已經後面又有啦，之後啱啱又見到啲啦，成條大家勁多人咯，勁熱鬧喎，同埋成條嚟嘅完全唔同咯。我諗應該大家睇唔到我講咩咯。而家咧出到嚟接近翻到去 Minions 呢邊咧，佢已經開始光翻好多，佢冇晒嗰啲角色扮演嘅工作人員咯。如果你係想玩嗰啲，就要去得後面暗啲嗰邊。跟住我哋而家嚟咗呢度睇佢嘅萬聖節 show。哇！個白色真係好靚啊！成堆人都喺度跳緊，勁有 feel 啊！哇！而家已經9點幾啦，準備閂門啦，大家都已經走緊啦。我哋而家走啦，個樣已經謝晒啦，同呢個影多次先。今日玩咗勁多嘢，超級無敵極度滿足，真係好正，好耐冇試過咁樣玩得咁盡興。臨尾再嚟多次個荷里活嗰個過山車，我哋今次玩倒後仲開心，佢拋得好犀利。今次嘅日本之旅就完咗啦，拜拜。